用吞香爆谷做嘅計咧，簡單易做，肉質嫩滑，燃香濃郁。今日同大家分享嘅咧，吞香爆谷5件毛頭計哦，硬谷出嚟咧，即係皮上肉滑嘅。今日咧係最中間要啲熱子嘅計攞嚟谷出得啦。一肥黑硬咧，谷出嚟咧，其實嫩滑嘅。食乾炒咧計咧，即係8罐水分嘅。8罐青啲水咧，再放啲5隻毛頭粉啊，入下嘅。食得鹹嘅咧，再加啲蔗鹽啦，攞埋齊5隻毛頭粉咁散多啊。再放咗嚟做啦。計得按摩啊，其實熱妹。塗捲上之後咧，即係入嘅班間種啊，突然熱班妹嘅啫。咁咧，最終啲5隻毛頭件咧，即係煎下嘅，食乾炒嚟曬嘅嚇。咁樣咧，最終一吞翻爆谷，將食乾炒啲5隻毛頭咧，即係放入吞爆嚟鋪平嘅。再加啲片薑落嚟，總之下特計咧係放埋落嚟，入一啲接料係倒埋落嚟嚇。用太公咧，吞爆咧，其實可以加啲蔗水嚟，用咧即係埋出計黑仔都濃啦。而家其實唔該，其實做佢65分鐘出嚟噶。點解咧？爆幾個鐘啊？焗幾2分鐘啊？一焗咧嗰從你熟透嘅。佢喺計咪熟咧，其實開始讀下佢啦，插得落去啦，接條出嚟咧，毛絲會係食嘅都熟嘅啦。而家望可能咧，撐翻佢等佢浸下特計咧，啲整華咧，嗰陣黏落嚟話。用吞香爆谷做嘅計咧，簡單易做，肉質嫩滑，燃香濃郁。大家中意就點讚支持一條。